見證人，我都唔知添。喂，有間題外話就係你而家喺高登好似好 hit。我有啊，我有睇啊。你有冇諗住藉呢個機會？因為而家其實好多人睇咧。好啊，即係如果你走咗嚟呢度，講兩句回應下嗰兩。係我講嘢唔想嚟啊 Simon 都應該知道。我有睇下嘅。係咯。不過有陣時有啲旺角啊、金鐘嗰啲，你都在場，你都知道。嗱，我覺得又唔使咁詳細，你咪打。我講嘢唔想嚟，我講嘢唔想嚟。我開翻個 post 睇下佢有啲咩指控，因為你問我啦。唔係，即係我覺得係略回應下咯，即係而家好多人都即係唔係，首先第一樣針對我就幾句好啦，唔好太長啊！因為我記得就係有一個針對我，就係話有個議事問我拎片，咁然之後我話冇俾到，之後佢又判咗，然之後就打上訴人起宴到封煙，就屌鳩我。咁其實咧當時封煙咧，我都已經講咗。首先第一，我問佢，即係佢係揾我哋邊一個成員攞片，同埋揾邊個。咁佢就當時封煙冇答到我啦，就總之揾你哋啦咁樣。咁其實我真係唔知，因為個組織咧咁多人，佢是但揾一個成員話攞片，咁然之後嗰個成員可能真係唔出奇。嗱，例如你揾佢攞片，之後佢唔記得咗，之後就冇咗件事。咁其實我真係未必知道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即係嗰個受害人啦，佢話咁啊話翻俾我聽，當時佢究竟係揾邊一個攞片，而我亦都講一講，即係佢話佢係喺我哋個 page 度見到我哋 upload 上 YouTube 嘅一條片咧，就係幫到佢。咁但係我就想講，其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 page，同埋其實一路以嚟咧，我哋嘅影片咧，我哋係唔會 up 上 YouTube 先再放上 page。我哋多數電話錄完就直接喺 page 度出。咁第二個指控就係話嗱，你同陳百山同呢個 AA 咧就好熟嘅，即係 HS Anonymous。呢個喺雨傘90後啦，喺上人起義都解釋過好多次。佢話你哋咩同一個竇喎，即係同一個基地喎，係咩意思？我基地就係喺呢度咯。即係你哋嗰陣時係共用嘅。呢個唔係共用喎。呢一個係本土民主前線嘅 office。即係同佢哋無關。即係一直都冇關，冇呢個唔係一直嘅，呢個係近期嘅。就我哋之前咁你識唔識佢嘅啫？我之前講過，其實我係識佢，因為咧我講過話，我哋當時成立組織嘅時候咧，即係好多電話、電腦啊、IT 嘅嘢，其實都唔識，即係例如點樣用拖啊，點樣用 VPN 啊，呢啲其實都唔識。即係問埋佢點樣 DDoS 嗰啲技術，會有冇教你哋？因為佢好似聽講陳百山呢個人 DDoS 啲技術 OK 嘅喎，係嘛 ？DDoS 喺高登搞到啲人，我哋都有人我哋都有人係舐過陳百山個 DDoS 嘅嘢嘅。所以你哋就敵對關係嘅，即係又唔算敵對嘅，因為陳百山開頭都真係幫過我哋，即係教我哋點樣裝拖啊。呢啲嘢其實佢都係都公開過，即係輕輕咁幫過下你啫，係嘛？輕輕幫過下咯。法律支援就有冇幫過？法律支援完全冇得差唔多係嘛？唔係好多啊，我覺得即時回應喎，因為你有喺度，我喺度咁調。因為陳百山家姐聽講開飛航模式㗎嘛，唔聽啲咩啊？唔係有啲嘢你可以聽完睇下覺得合唔合理咯。即係我而家現場要幫啲高登仔執你啊！係啊，可以。我哋咁樣合唔合理？唔係因為咧佢見到我見到有個公證人突然之間唔公正啦。唔係冇乜所謂啦。我見到佢話即係有一次光復，我哋請咗 Melody Chan 陳百山家姐。陳百山家姐。咁我就想講咧，其實我哋由頭到尾咧都冇聯絡過呢個 Melody Chan 嘅，而佢哋話有一次旺角警署啦揾咗 Melody Chan，咁其實嗰一次係點樣咧？就係鳩污團有人俾人拉咗，其實我哋冇成員俾人拉，就係上次去到通宵先出嚟嗰次。咁嗰次咧有4個人俾人拉咗，咁有一個係阿 Sam 哥，有一個係梁金城嗰次啦。咁梁金城嗰個律師咧係我哋揾俾佢，咁而其餘嗰3個咧就係大家都知道鳩污團有兩邊，一邊係人力嘅支持者，咁而係人力支持者嗰邊咧就揾陳玉峰過去，而當時我喺旺角警署門口，咁我就話我哋揾咗律師過嚟㗎啦，咁然之後佢哋就大大聲話我哋揾咗大狀師爺同埋律師過嚟添啊，咁樣咁。然之後嚟到咧，我先知道原來嗰個所謂嘅大狀就係陳玉峰，就係咁樣咯。咁而我又見到有啲指控就話我哋唔幫啲抗爭者。又或者出賣佢哋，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哋暗啞底有啲抗爭者去揾我哋去問一啲法律意見啊，甚至乎去攞一啲律師嘅聯絡咧，咁其實我哋都係有幫嘅。呢度在場其實都有一位，咁佢就係開唔開得你名啊？咁佢咧就係所謂當時陳百山篤灰，然之後喺上水就俾人拉咗，咁其中一個被告就叫李志強。
咁李志強咧，咁佢而家就喺呢度，咁其實佢都係我哋一直以嚟啲朋友嚟嘅。咁點解當時我哋唔公開即係佢同我哋有關係咧？就係因為當時佢呢單案件就進入咗司法程序，咁所以我哋都避免去講太多關於呢個被告人嘅資料。咁而家佢已經俾人判咗100小時社會服務令啊嘛，係咪啊？係啊，係咪啊？係咪啊？係啦，咁咧唔好意思，暫亂歌病啦，因為啱啱呢個我哋係講拳賽噶嘛，即係講完㗎啦。咁我就趁呢啲時間可能寫一寫份合約。冇問題。咁呢部分就唔關事嘅，咁你繼續講啦。我繼續講啦，係啦。咁其實佢當時咧俾人拉咗之後咧，佢嘅律師啦，直到去陪佢上庭嘅律師咧，都係我哋去協助，我哋去幫佢。佢揾嘅當值律師，亦都係透過我哋嘅律師去轉介嘅。咁其實呢一啲案件其實都有唔少嘅光復義士或者其他嘅本土素人支持者咧，佢哋上到庭其實都係有透過揾我哋。咁但係其實我哋一路以嚟都冇公開呢一啲嘢。咁只不過呢一位朋友佢又咁啱同我哋 friend，咁佢又俾我哋公開，咁我哋先講。我哋就從來好少主動話我哋幫過啲咩人啊咁樣嘅。咁呢一個我覺得係需要澄清一下咯。係啦，阿 Simon 點睇啊？幾好啊！點解冇得問我咧？只係你啲嘢㗎。嗱，其實呢個事關我哋兩個事，關我哋兩個事嘅。你回應得㗎啦，我又冇資格去質疑。唔係，我哋冇資格評論啦。唔係，因為我見到CK Facebook 咧，就當時指責我，當時都擺到明係指責我㗎啦，就話你哋當時反大媽嗰個行動，咁係我同啲黑警夾埋就搞到你哋有人俾人拉。嗱，呢個係 CK 咁講嘅，咁你亦都係有喺佢個 post 度留意，咁所以即係我相信你係同意啊，定還是？咁其實咧當時我記得628啦，我係解散咗個活動咁樣嘅。咁最後我哋都諗住走嘅，但係我見到你哋咧純粹好似繼續去追罵啲藍絲帶，即係你哋有成員咁樣啦。咁我有個成員都跟咗你哋嘅成員去行動啦。咁最後咁不幸地就被捕啦咁樣。咁但係即係個問題就係話你啱啱都講到話，如果透露案情呢樣嘢好嚴重嘅。咁其實咧就我哋有前成員咧，咁就離開咗我哋組織之後啦，入咗你哋本民前啦。咁咧佢阿 CK 又開個 post 就話你哋有人去篤灰啦，咁即係話講我哋啲成員嘅案件一啲過程啊咁樣。咁嗰個人叫好似叫 Jack Chan 好似。係。咁咧就 Jack Chan 呢個人咧就你哋成員嚟㗎嘛係咪？而家其實唔係。而家唔係。可以講講 Jack Chan 呢個人。嗱，我哋講一講我哋。唔係，等我先。喂，我問你。係啦，咁咧你哋 Jack Chan 做啲咩咧？就係話喺Facebook 上面就話公開咗成個案情啦。你話我哋個成員，即係 Jack Chan 話我哋個成員不小心地咁就襲擊咗個警員啦。咁其實呢樣嘢算唔算係篤灰咧？咁其實因為而家案情咧，即係案件就係純粹喺調查之中啦，調查當中啦。咁點解你哋嗰前成員啦，即係你而家走咗㗎嘛？你哋嘅前成員可以公開成個案情咧？咁我有啲唔明白，咁有啲匪夷所思就咁。你亦都冇向我哋作出任何嘅交代啦，咁我當成佢就係你成員㗎啦，係咪？係咯，咁亦都話你即係最大問題係咯，其實你嗰個前成員咁樣算係叫奸好先篤灰啦，我解釋翻。好啊。咁首先要講一講其實個法律程序係點樣嘅？即係若果佢調查中咧有一個人就話哇佢當時打差佬啊，即係除非佢去警署做人證。如果唔係咧，佢講任何嘅説話都唔係一個拎上法庭上嘅證供。當然，你可以話咁佢打咗差佬，咁佢講咗呢句之後，啲差佬就會呢個我冇人話係，即係我話若果佢講咗呢一句之後，會引到啲差佬去揾呢一啲片咧，咁就係有咁嘅。不過無論點都好啦，即係我覺得案情呢樣嘢點都唔透露得。當然係啦，即係我或者未必話咁想知道，俾人知道佢入邊個案情係個經過係如何咁樣咯，係啦就係咁啦。咁我話回應翻即係啱啱你講阿 Chan 呢一個人先啦。咁而家唔係你組織㗎啦，即係唔係你成員嘅。其實唔係我哋組，其實佢喺628嘅時候已經唔係㗎啦。嗱，我可以講一講，其實佢係陽光嗰陣係幾時啊？6月陽光遊行嗰陣啦，佢係前一日就加入我哋嘅義工。嗱，我哋組織咧係分咗義工同埋成員嘅。咁而義工咧其實係全部只不過純粹賣件 T 俾佢，我哋就唔會去管束佢嘅任何行為。基本上每一個組織、每一個政黨佢哋嘅義工咧，其實都係唔屬於
嗰個組織嘅，佢都係唔屬於嗰個組織嘅。係咁跟住啦，係啊我記得 CK 當時喺個 post 度，除咗呢個指控之外，對你都話抨擊過話你曾經同啲左膠站台啦，咁啊當中你哋話有個中間人，咁個中間人其實係咪 Figo Chan？因為我見到你咧就即係咁直到依家都未回應個事件，咁其實我哋仲質疑緊，咦你哋話爭緊呢個左膠嘅人情，咁當中個人情係咪屬於 Figo Chan 同阿林仲樂，即係林文清？我覺得即係去講邊一個人出嚟，其實對於成件事都，但係即係因為我其實我都表達得好清楚啦，佢唔係一個本土派嘅人啦，佢係一個偏左翼嘅人士嘅人啦，佢係一個冇政黨嘅人啦，咁所以第一我哋唔係還翻個人情俾任何左膠組織，佢只不過係一個普通素人嚟嘅。嗰次你好似喺 My Radio 講話你爭咗一個人情喎。我咪話佢唔屬於任何政黨，佢唔屬於任何左膠組織咯，即係可能佢個人係一個左膠。Figo Chan 成日都見到佢唔同嘅組織存在。佢個人可能係一個左膠，但係呢一個人的而且確係曾經幫過我哋一個成員或者義工。嗰個成員係咪叫林文星咧？即係佢個。啱啱你先講，即係佢啦，係咯。我想 friend 嘛啫，因為見到你咁耐啱佢先咁大聲講完，即係咁多案件嘅內容就即係案情就唔好講出嚟，但係你而家就要逼我開。喂，呢個唔係案情喎，呢個係講緊你通匪類嘅一個證據啊嘛，即係嗱，正所謂黃毓民都教我哋密通匪類啊嘛，係咪？咁你嗰次同左膠站台算唔算叫通匪類咧？我問下啦。呢一個其實我之前喺我自己節目亦都講過好多次啦，即係大家對於匪類嘅定義都唔同，你哋認為即係嗰個係，或者俾我講埋先啦，好唔好啊？喂，原來呢度有公眾發問係咪 Q&A 環節啊？轉頭先啦，俾我答埋先啦。大家去認為嗰啲人係匪類，大家認為嗰啲人做嘅所有嘢都係錯嘅話呢，若果係咁樣嘅話呢，我係唔認同嘅。其實我自己喺素人起義，我相信 Simon 即係之前我哋都講過啦，即係希望盡量對事唔對人，就唔好針對一啲人而去判斷一件事。咁所以我都講過話，即係社民連嗰次案件。即係你覺得同一個曾經篤過灰嘅 Figo Chan 啦，亦都喺行人路大將軍阿吳文遠啦，又或者同呢個曾經破壞過成個革命嘅始作俑者人站台傾偈搞行動都冇。好啦，你哋繼續講啦，我真係其實我一路都唔知佢講緊乜嘢，我係跟唔到。好啦，我等一陣，我答埋先。嗱，我其實咧喺個素人起義其實都講得好清楚啦。第一，我事前係唔知道有乜嘢人喺呢一度嘅，而我一去到咧就已經即刻俾佢哋拉咗過去。而我當時嘅角色咧，純粹係一個被害人嘅身份去講翻成件事嘅經過。咁當然即係第二日網上面輿論紛紛，就覺得我唔應該去同社民連呢一啲人同場啊，又或者同你所謂嘅篤灰啊、行人路大將軍同場係錯嘅，即係我唔應該去參與佢哋嘅活動嘅。咁呢一個我係承認我係做錯咗。呢一個我亦都多次講過，我係做錯咗。咁但係你若果話一個人幫過我哋，而佢係一個左膠，咁所以我哋就係。即係咁，佢幫我哋究竟係一件左膠嘅事情啊，定還是係一件乜嘢嘅事情？即係例如阿Simon兄咁樣，或者將心比己調翻轉，假設你當時俾人拉嗰日，係你講嗰個篤灰啦，阿 Figo Chan，咁佢拍咗條片就證明到你清白。咁佢又交出嚟俾法庭，咁你會屌翻佢左膠啊？喂，你唔撚使幫我啦，我唔會同你喺同一個法庭入邊，定還是係點樣呢？所以就刪咗 Figo Chan 一個人情就係呢個啦。唔知係你聽嘢有問題定咩？我由頭到尾我都冇講過係 Figo Chan 定還是係邊個？但係我想講翻一樣嘢，就係話，如果 Figo Chan 錄咗一條片係幫你脱罪嘅話，你會唔會爭佢一個人情，定係你會繼續屌佢、指控佢？你唔好同我同場，你係左膠。咁但係你而家搞個行動，我問緊你，如果有個左膠冇嘅氣氛，但係點解你自己唔搞個行動，要我同啲左膠同台？咁你我問通匪類，呢啲就係匪類，匪類就唔通得。
我就係講咗，我當時係一個以被害人嘅身份去講解翻成件事嘅過程。我知道係有社民連，我知道有學聯，我知道有學民思潮，但係我唔知當中有乜嘢人。如果係咁嘅話，你而家係咪話社民連同埋學民思潮同埋學聯呢3個組織係你哋永世唔會同場，永世唔會合作？而且你再答翻我，若果有一個左膠係拎證據出嚟幫你脱罪嘅話，你會唔會還翻一個人情，定還是你屌走佢，唔好喺法庭上同我同場？我依家係講緊兩回事喎，我依家係咁你而家問緊我啊嘛？你問我同左膠同場係咪爭咗呢個左膠人情啊嘛？我問你，咁若果我係爭一個左膠嘅人情，你會唔會去還？事件我一直指控緊你就係話你同左膠同場。咁我哋係鬧緊你仲咗一同場通一匪類。咁你啱啱問我乜嘢林仲樂，乜嘢 Figo Chan？呢個你問啊嘛。咁我咪答翻，我咪答翻你咯。我一知道原來呢個中間人就係 Figo Chan 同林仲樂。嗱，我由頭到尾我都冇講過係林仲樂同埋 Figo Chan。我亦都解答得好清楚。係咪一直都唔會同公眾交代翻當中嘅中間人係咪 Figo Chan 同林仲樂啊？我由頭到尾到而家呢一刻，我都冇講過啲乜嘢，我哋想知道中間人係邊個啫嘛。我同 CK 一直都想知道你哋嗰個中間人係邊個。咁嗱，或者咁樣問啦。認咗咪多，唔需要再去追究啦，係咪？嗱，第一喺度上綱上線，無限放大事件。第一係咪啊？我想問中間人係邊個？有啲乜嘢咁重要先？我知道咪。唔係你點解我需要去俾你知道先？嗱，我交代得好清楚啦，佢係一個立場偏左翼冇政黨嘅素人，而且佢曾經幫過我哋嘅成員同埋義工。點解當初有人問你，你唔肯去答呢？咁樣係咯。呢一個我覺得係唔需要公開呢一個人嘅身份㗎嘛。哦，唔係或者問，或者我公開咗呢一個人嘅身份，對於成件事會有啲乜嘢影響？即係嗱，假設啦，嗱嗰個人係黃之鋒咁樣，好唔好？嗱，中間人係黃之鋒，咁我想問下啦，嗱，如果黃之鋒係中間人，叫我過去，咁然之後，但係佢係我係爭佢一個人情。係 OK。咁但係啲人咁究竟對於成件事情有啲咩幫助？鬧你啲乜？唔係Simon，你梗係冇鬧過我啲咩啦？你好聰明嘅，你識得用你側邊嘅人去鬧我噶嘛？唔係我講緊 CK，唔好諗錯意思啊嚇。OK，係啦，我叫佢哋。即係你相信佢係受我指？唔係，我唔係話，我冇咁講過。即係我話，即係我話 CK 佢係有曾經指控過我，去串通所謂嘅左膠，去令到你哋有人喺628反大媽嘅時候。咁你記得講係小事，咁點解你一早唔喺 Facebook 同人交代咧？因為我哋都有問。唔係，其實我就係想問翻，究竟呢個中間人嘅身份對於大家嚟講有啲乜嘢咁重要？我覺得大家屌我件事就係屌我同社民連同場啦，屌我側邊企埋啲咁嘅人啦，係咪先？咁呢件事其實我已經好清楚交代晒，亦都已經公開道咗歉。咁既然中間人係邊個？仲有啲乜嘢咁重要呢？點解你唔問埋個中間人係點樣揾你？佢中間啲語句係乜嘢啊？佢係幾點揾你啊？佢點樣揾你啊？係咪用 Telegram 揾你定係用 WhatsApp 揾你？你唔公開佢啲 WhatsApp，我使唔使連嗰晚食嗰啲咩都要同大家交代呢？既然對件事係大家對我嘅指控，就係覺得我去參與呢一件事成個因由。對於我參與呢一件事出嚟嘅觀感問題，我對於成件事嘅因由，對於成件事出到嚟嘅後果，我亦都已經好清楚交代晒。但係阿 Simon 你就不斷去問我個中間人係邊個，咁而且我想再問你，阿 CK 佢話我哋。我唔可以幫 CK 發言噶喎，大佬啊！我唔係你代言人嚟噶嘛，你哋組織嘅主席嚟噶嘛，係咪先？而你亦都有喺佢嗰個 post 度留言，而你係認同佢講嘅呢一啲嘢。咁我想問下你啦，咁既然你認同我唔當我當咩？我係問你啫嘛，我嗰啲問題係問你。咦，當好啦，咁而家你係作為香港本土力量嘅召集人身份，我想問下你，本土民主前線喺6月28號反大媽行動當日有冇連累到你哋嘅成員被捕？有。
因為你哋啲成員主動走去挑男司機嘛。好啦，咁如果既然要講，你哋再追住嚟鬧。好啦，如果要講當日嘅行動嘅話，我唔明白，依家我成員仲要保釋緊，你哋有冇提供過任何嘅支援？冇。得明白，唔係得 ，Simon。啱啱你講，你都有份協助協辦呢個行動嘅，你話係咪嗰陣時寫住唱628唱亡團有我你勇武前線係咪？仲有紅磡同唔係明白。OK Simon 啱啱你話，你啱啱就講咗係我哋嘅成員令到你哋嘅成員俾人拉，而且你話係我哋嘅成員去主動去撩啲男司機。若果我喺 YouTube 唔係，若果我喺 YouTube 上面揾到第一波嘅衝突，並唔係由我哋嘅成員，又或者係任何人引起，你會否就呢件事道歉？因為剛剛你對我嘅指控完全係對於我哋組織、對於我哋個人嘅一個抹黑。若果我證明咗當日嘅衝突並唔係因我哋而起嘅話，你會否叫香港本土力量主席何志光向我哋組織以及我本人道歉？我唔可以代表佢講嘢，但係我想講，我而家就係問緊你香港本土力量，我就係問緊你香港本土力量。我同你都係主辦人。咁點解？我從來都唔會去指，我冇卸過責任俾你，只不過我由頭到尾都話，即係當日嘅衝突，當日被捕完全係因為黑警，因為藍絲，咁我就唔會去指控一個大家一齊有份合辦嘅人，而我哋亦都有人俾人拉咗。既然你哋嘅主席，又或者你啱啱都認同咗話係我哋本土民主前線嘅成員。咁我哋本土民主前線嘅成員，你認唔認同？你啱啱話係我哋嘅成員連累你哋嘅成員俾人拉啊嘛。咁若果你啱啱既然話係合辦，係咪我哋全部人一齊累當時4位被捕者？我認啊，你認啊嘛？咁但係點解你當時而家你仲要指控話係我？咁因為我解散咗個活動啊嘛。我可以揾翻段片俾你睇。唔係咁，我知道，你解散我就我喺你隔離噶嘛，我同你一齊，大家一齊傾好咗話解散噶嘛，係咪先？咁點解最後仲要去？但係Simon，你記唔記得啲人去到解散嘅時候，其實已經係起咗衝突嘅。你記唔記得解散嘅時候，我企喺你左邊，我仲坐咗喺個靠康上面。之後你嗌解散嘅時候，其實我哋前面已經係冇人，因為前面已經係衝突緊㗎啦。第一波衝突係喺我哋音樂會嗰個位置嘅對面，因為有黑警去搬一啲鐵馬，去令到我哋個區域細咗，然之後先有示威者同佢哋有衝突，然之後黑警想拉人，然之後所有示威者先衝咗過去，而當時同黑警衝突嘅呢一個人並唔係我哋成員。而且你嗌解散嘅時候，啲藍絲帶係未到㗎。而且藍絲帶到嘅時候，你話我去撩，你話我去撩陳正深同埋撩大波 man 啊嘛。我喺 Showrec 係有一條片證明，石房有。威，你啱啱講。到咗先解散㗎，陳正深到咗先解散。係，陳正深到咗先解散。係啦，到咗先解散。OK。但係當時其實係已經起咗衝突先解散。你記唔記得嗌衝突嘅時候，其實我哋前面係冇人嘅？你前面冇人，我點知你啲成員有邊個啫？我點知你當時你都冇着藍色衫啦？你哋咁既然係咁就好搞笑，唔係咁跟住喂，我見到係我成員講翻俾我聽，係你哋有成員真係好搞笑啦！跟住啲藍絲咁樣咧，你又追罵噶嘛？我哋嘅成員，但係你又可以好清楚，我成員講翻俾我聽啊嘛。咁你成員而家指唔指得出係邊一個成員追住啲藍絲嚟鬧啊？其實當晚咧，你想揾翻我個成員出嚟做公證係咪？唔係，你想揾佢揾翻出嚟？其實咁樣啦，網上面咧，網上面咧其實已經好多片段嘅。其實講真啦，一直以嚟指控你都係話你密劏匪類，因為你自己組織入邊。有啲人都係學民思潮嘅前成員嚟噶嘛，係咪？呢個你認啊嘛，係咪？我哋起一組嘅時候，我哋已經認咗，我哋成員入邊係有一個前學，即係話你哋同左膠嘅關係千絲萬縷咯。咁點解你認自己唔係劏匪類咧？係。因為咁樣嘅，咁咧小弟我唔想多同你講啊。